有先去嗰啲度。你同老之前嗰個去過嗰度係咪？哦。即係之前同阿星年佢哋嚟。哦，係啊。嗰個櫃咧。我同個爹哋佢哋嚟啊嘛。我哋同個爹哋佢哋嚟啊嘛。同個爹哋冇啊。你個冰開咗啦。我唔使開。如果唔係陣間冇電㗎啦。係啊，快啲收翻埋。開咗冰嘅1個鐘多啲㗎咋。嗱，撳翻個冰嗰邊。撳一下。綠色個掣撳咗佢先。一陣冇晒電就乜冇得吹㗎啦。你係咪啊？又開始啦！一陣冇電，熱死嗰下係衰啦。不你都上前，哎呀！擺靚 pose。你依家唔使開啦，我哋喺呢我唔度。係同爹哋同阿星兒。東風佢哋坐過咩？哇！2歲嘅嘢都記得。呢個係風風啊！嚟，影張相嚟。嚟啦，望住。哪個？嚟望呢個。望乜嚟？我拎個仔係嘛？唔係。望住啊！快啲。 1、2、3。坐埋啲。笑。好靚，好靚。啊！好靚啊！真係。哇，係喎。係啊。色好靚喎。係啊。好靚啊！哇，2個靚女。Beautiful girl 喎。好聽啊！我姐姐嚟。哎呀，我唔拎我。依家冇記錄下啊嘛。係係。依家第一次同姐姐嚟啊！係啊。買下，我同你買下啦。你知唔知佢同我媽咪？你知唔知我第一眼咧揀姐姐就覺得哇，有咩？同我媽有少少似。係咩？冇嘢睇。因為佢個鼻又同我媽有啲似。咩？山頂啊！又係笑得咁闊係嘅。啦，好笑容。之後我琴日先知道佢都係屬鼠喎。鼠啊，老鼠啊。即係同我媽又係咁樣屬鼠。隻老鼠。老鼠姐姐咁係咪83年啊83 ？84年。 84啊。係啦，84。嚇？幫我拎啊！幫我拎。個袋攞走。哇！個袋攞走。你講就。哦，係啊，佢等我攞支水瓶講咗口話好耐。84年，84年，同我姑仔同年，姑仔都84。好高啊！驚啊！小心我有冇倒瀉下？好高啊！好好玩啊！好好啊！姐姐好似咩鏡啊？好好玩啊！好驚啊！媽咪，我驚啊跌啦！驚啊！唔好講呢啲嘢啊！係啊，唔好講呢啲嘢啦，係姐啊。姐都識嘅喎，呢啲係咪啊？係啊，通常我哋啲中國人唔使先唔好講呢啲嘢嚇。姐姐擔姐姐問我，佢話點解你哋嗰個樓咧有寫住4樓嘅喎？啊係啊。其實唔係冇嘅咩？即係話你哋唔中意4字啊嘛嚇。咦？知冇喎，好似唔係有啲私人樓係唔寫嘅，係啊。但係佢公屋咧，佢係全部都係按翻個數字嘅。哦。係啊。咁清嘅。大霧啊！係喎。好倒瀉啊！哇！水晶你影得好清喎，但望落去係唔清嘅，但係你嘅手機影得好清。你自己揀嘅蘋果。飲水。冇啊！有你嗰支咯，游水嗰支。好啊！好好。你女話玩嗰個過山車。咁恐怖？係咩？唔得啊！嗰個唔得啊！係咯。我同你講，嗰個玩過一次啊！好好玩啊！我哋哋。你玩過咩？你陣間同你玩，我驚啊！唔係，我唔怕呢啲㗎。我驚啊！我唔怕㗎。我姐姐中意玩啊！係啊。唔係，如果你哋唔玩，我唔玩啊。你去玩，你去玩啊嘛。係咯，你可以玩㗎。我真係唔敢玩。我要睇住阿妹啊！唔使啦，要排隊好耐喎。唔會，嗰啲應該唔會。冇咩嘢，但係好似佢有冇開啊？好似都唔見佢喐嘅。呢個唔見喎。你都有方便睇喎。呢個咧好似好耐都冇開過。係咯，我哋次次嚟都唔見佢開㗎嗬。好耐冇開啊。壞咗啊嘛，要回收咯。定係覺得佢太危險唔咩咧嚇？真係唔知啊。你都有一爛咗嘛？以前我睇過佢爛咗啊！個山車跌咗落嚟啊！哎呀！幾時啊？好耐啦。唔係真㗎。你知唔知我琴日瞓覺嗰陣咗咪要回收咯？之後無啦啦